個氣候即係過去呢排啊，成日都落大雨，咁我哋又話呢個極端啊、嚴重啊嘅天氣咧，同呢個厄爾尼諾嘅現象到底係有關定冇關定係點樣？而家我哋氣温日日都好熱嘅喎，係啊，咁咪比正常高，雨就有熱㗎啦。咁點解咧？咁啊？係咁咁啊，啊，時間就要交俾你，你同我哋講下全球暖化而家加速啦，厄爾尼諾同埋熱浪，我哋人應該係點樣去保護翻我哋嘅大自然呢？喺睇片之前，大家記得分享、讚好同訂閱卓見名家，最緊要撳埋呢個鐘仔，咁你就唔會錯過我哋嘅最新影片。今日我哋講座嘅主題咧就係全球暖化加速厄爾尼諾與熱浪嘅講座。咁啊啱啱咧就即係非常應景啦。咁啊過去咧踏入6月咧，我哋咧就係6月8號就有本年度嘅第一場嘅黑雨。前2日星期4嘅時候，6月18號啦，618咧就1日之內有2場嘅黑雨。咁到底咧即係呢個現象係乜嘢咧？當然咧就係要咧交俾我哋今日嘅嘉賓講者，就係香港天文台嘅前台長、香港科技大學環境及可持續發展學部嘅客席教授咧岑智明教授嘅。多謝晒。咁我咧就係新聞博覽館嘅阿 May 啦，咁樣我就首先想請教教授。教授嗱，我哋618一講起618咧，年紀有翻咁上下嘅朋友咧，就一定係記得㗎。我相信你當時都出咗世㗎啦，不過就好細個。小學。點解講話618咧？就54年前嘅6月18號咧，就係香港發生咗咧，就係一場咧，我相信好多朋友都難忘嘅大雨災。一講到咧就係旭龢道咧就成座大嘣一聲冧咗啦。咁仲有如果住喺九龍啊，當時如果你住喺呢一個觀塘啊、翠屏道啊一帶嘅，我哋叫做臨時木屋區嗰陣時叫雞寮咧，亦都係咧好多即係木屋俾呢個大量山泥咧係淹沒咗。咁事件咧就造成咧就係即係好多人咧就係傷亡㗎。咁當時咧你喺呢一個秀茂坪啊我哋而家叫翠屏道啦，即係話雞寮咧就係造成咗71人死，52人傷啦。咁喺旭龢道咧，亦都係成座樓冧咗，就係造成咧呢一個咧，即係67人死，19人傷。如果嚟到新聞博覽館咧，我哋都有呢一個事件嘅展覽，大家可以睇翻前因後果嘅。咁俾我感覺就係天雨係無情嘅，但係我哋人有冇即係造成呢啲咁樣嘅災害咧？咁咯，咁如果天又公道嘅，無論你住喺半山區又好，你住喺咧木屋區又好，如果你唔愛護環境咧，都可能往往會遭殃嘅。咁啊，唔知台長一講翻618有咩感受？我就親歷其境咁滯，因為當年咧我就住喺西環啊嘛，喺水街，咁咧就我係真係親耳聽到嗰個旭龢大廈冧嗰陣時嗰個聲音，初我仲以為係行雷，咁但係我就望出窗，咦冇落雨喎，點解又有雷聲咧？咁後來先至知道話原來發生咁大件事，所以之後咧我一路都係記住嗰度，尤其是我有時喺學校，因為我都係附近讀書啦，行上去做下運動咧，係會經過嗰度咧，特別有啲陰森嘅，即係旭龢道。即係個心都係有啲係啊，會記住話有呢個咁嘅災難即係發生過。咁嗰陣時都未知道咁多氣候啊氣象嘅嘢嘅，咁後來先至有機會入天文台先知道原來即係嗰個係一個即係佢唔係話1個鐘頭最多嘅雨量記錄，但係佢係連續3日每日都有超過200毫米嘅雨量咧，呢個係從來未試過嘅。就算我哋去到23年嗰次黑雨咧，都未係咁樣嘅。世紀黑雨啊嘛。係啦。咁但係我哋譬如話咧，前幾日咧就係今年2026年嘅6月18號啦，一日之內咧2度咧就係即係有呢一個黑雨咧。
其實都係破咗紀錄，特別係新界西北咧嗰日落好大雨啊，都好多水浸嘅報告啦。咁啊啲車咧都係涉水而行啦。咁消防亦都係即係收到好多咧呢一個暴雨期間水浸嘅報告啊，有好多即係私家車啊，又係即係喺水裏邊啊行唔到啦。我哋即係話佢係死咗火。當日咧屯門元朗都好大雨啊。其實呢一個咧就係近年都係6月8號又有一個黑雨啊。個氣候即係過去呢排啊，成日都落大雨。咁我哋又話呢個極端啊、嚴重啊嘅天氣咧，同呢個厄爾尼諾嘅現象到底係有關定冇關定係點樣？而家我哋氣温日日都好熱嘅喎。係啊，咁咪比正常高。雨就有熱㗎啦。咁點解咧？咁啊？係咁啊，時間就要交俾你。你同我哋講下全球暖化而家加速啦。厄爾尼諾同埋熱浪，我哋人應該係點樣去保護翻我哋嘅大自然呢？好啊，咁啊多謝今日啊 May 姐邀請，每次 May 姐邀請咧我都係好開心嘅，因為咧就發覺個時間咧講極都講唔晒我要講嘅嘢嘅，希望今日咧就唔好太過超時啦。咁啊首先就係即係講講氣候變化嗰個最新情況啦，即係大家都知道咧氣候變化咧就係引致到我哋好多即係出現好多極端天氣啊，咁但係咧而家都仲有不少人咧仲會話喂，氣候變化係咪真嘅咧咁樣？咁每次我都會攞呢幅圖出嚟俾大家睇嘅，就係話如果自然力量造成嘅全球嗰個氣温變化咧，本來咧係慢慢向下嘅本身，咁但係咧人類即係開始燒炭啦嚇，即係工業革命之後咧，就嗰個氣温就一支箭咁樣飆上去。咁呢個係冇可能係自然現象係解釋到嘅。大家而家都知道咧，係即係如果冇呢啲人類嘅碳排放咧，係唔會發生嘅。咁當然啦，個温度變化咧，大家都見到即係有目共睹㗎啦。即係近年係呢幾十年咧係不斷咁即係加速咁樣上升啦。咁啊有呢位即係美國嘅科學家咧都將呢個咁嘅形勢咧個樣咧好似一個曲棍球棒咁樣嘅嚇，叫做 hockey stick。咁啊，所以呢個亦都係無可置疑嘅，即係個温度上升。咁而且咧就係去到2024年咧，大家可能都記得啦，即係嗰年係全球都係好熱嘅。咁係當年咧已經係成年咧嗰個平均温度咧已經係高過工業化前嘅水平1.55度啦。1.55度係咩概念咧？其實即係話比巴黎協定希望第一個目標嚇1.5度限制喺嗰個温度喺1.5度之內咧，已經係有機會咧係突破咗啦。咁當然我哋要睇即係長期少少先至確認嘅。咁啊原因咁當然就係即係猛咁燒嘅化石原料啦嚇，咁就排放主要係嗰個二氧化碳係個溫室氣體啦。咁我想即係再強調一點咧，就係話即係喺我哋即係大家都 lock down 喺 Covid 嗰陣時咧，其實嗰個全球嗰個碳排放咧，只不過係輕微喐咗，即係下降咗4-5% 嘅啫。咁所以如果大家即係話要喺到我哋世紀中要去到所謂碳中和，即係話去到零排放，個挑戰有幾艱巨咧咁。咁啊，目前咧其實嗰個二氧化碳嘅濃度咧，即係話喺個大氣裏邊咧，係繼續上升嘅喎。就算係 Covid 嗰陣時都冇任何減緩嘅喎。咁其實因為我哋好多二氧化碳咧排放咗之後咧，儲咗喺個海度嘅，咁所以就唔會因為嗰少少即係停運咧，就係令到佢減低嘅。咁啊，而家最新就去到430啦嚇，即係呢個所謂即係呢個 ppm 呢個單位。咁係咩概念咧？就係工業化前嘅水平咧，已經上升咗超過一半啦，即係多咗好多嘅溫室氣體。咁所以個温度唔高，知幾難啦。咁呢個就係巴黎協定嘅，即係當年啊，大家都好開心啦，覺得巴黎協定可以即係面對我哋可以處理到呢個氣候變化啦。咁啊1.5度而家都已經有機會，即係我哋可能會超過啦。但係2度其實都係唔樂觀嘅。咁當然有唔同嘅國家有唔同嘅即係減排嘅措施啦。咁一陣間都睇到咧，有好多國家都未達標啦。咁但係我哋國家咧就已經有機會咧提前係做到啲嘢㗎啦。
咁但係呢個係要視乎唔同國家嘅一齊嘅合作先至可以做得到嘅。咁而家咧就最新嘅情況咧，仍然係全球嗰個碳排放仲係上升緊嘅。但係我哋大家都睇到啦，如果要真係去到碳中和咧，係大家都要努力咧向下走嘅。但係咪咁快可以向下走咧？我哋要去到1.5度或者2度咧，其實嗰個減排力度要好大嘅。由而家大家講緊呢個嗰個數啊，叫做gigatons啊，即係好大啊！呢個數啊，大家一個概念，由而家大概差唔多去到60，要減到幾多啊？20幾30，即係減超過一半。咁係即係大家可唔可以開少一半冷氣，用少一半嘅即係電力等等咧咁樣？咁呢個可能未必咁容易啊，因為你慣咗啊嘛。不過我哋在座咧有前台長林超英先生，佢得嘅，一陣間叫佢講下咧，用咩方法可以我哋開少啲冷氣，連風扇都可以慳啲嘅咁。係啊，開風扇係好有用㗎。咁啊，但係個問題咧就係唔係淨係我哋㗎嘛，仲有好多國家係需要一齊做嘢㗎嘛。我哋有啲好唔聽話嘅總統咧，係咯，有啲非常總統咧，係咯，話俾你聽加咗入呢個巴黎協定，我而家唔玩啦。係啊，咁跟住佢就我唔會啊。仲要 drill baby drill 喎，係啊，係嘛？點解啊？因為大家咧喺 AI 嗰度競爭，要消耗更加多嘅能源，消耗更加多嘅電力。係啦，咁所以咧呢個咧就係嗰個問題啦。咁所以樂觀咁睇咧，睇虛線嗰度咧就係話我哋可能喺2035年度咧有機會啦即係全球嗰個減排咧可以去到圖上面呢個位置。咁但係咧都會比起我哋去達到2度或者甚至1.5度嘅目標咧，相差好遠，有個好大嘅差距。咁但係好消息當然係我哋國家啦，就係過去嗰年幾2年咧，其實已經係好似平穩咗咯，嗰個碳排放甚至係有啲下降添嘅。咁就算去到最新咧，雖然有少少變化啦，但係仍然係比起早幾年嗰個峰值咧已經係低咗㗎啦。咁大家都知道啦，我哋國家有個叫雙碳嘅目標啊嘛。第一就係要喺2030年之前碳達峰啊嘛。咁其實好可能咧，依家睇到咧已經係達峰㗎啦。咁希望係咁啦嚇。咁所以就即係將來嗰個減碳嗰個目標咧，就我哋國家嗰個貢獻係非常之巨大嘅。咁但係無論如何咧，而家聯合國最新嗰個評估咧，都係話咧，去到世紀末咧，我哋都會可能見到個溫度咧係去到3度左緊嘅，3度喎，即係話咧比起個巴黎協定個2度咧係更加高嘅。咁早幾個月咧都有位即係美國好出名嘅物理學家，係我哋華人嘅物理學獎得主啊，即係諾貝爾獎朱棣文。咁佢嚟幫我哋分享咧，因為佢都做過奧巴馬年代嘅能源部長添嘅，咁所以佢就最清楚啦，係嘛？咁就但係佢用呢個 slide，我覺得係好震撼啦，就係呢個就係鐵達尼號，佢就話世界仍然係 on a collision path， 即係大家知道鐵達尼號撞冰山㗎嘛，係嘛？咁但係呢個冰山咧就係我哋講緊3度升溫呢樣現實啊！咁一隻咁大嘅船係咪可以好快咁樣改變到個方向，唔撞埋個冰山咧？佢嘅見解咧就話唔係咁容易嘅，因為咧根據過往嘅歷史嘅研究咧，原來嗰個將一個舊能源改成為一個新能源咧，平均可能要70年。我哋而家講氣候變化都係講咗30年啫嚇，咁但係係咪仲要講多40年？人類先至會醒覺去轉咧咁樣。咁但係問題咧，我哋繼續喺度即係講話點樣去減排咧，其實個暖化咧實際上係加速緊。原本我都幾年前有科學家提出呢個問題咧，我都有少少半信半疑嘅。咁但係而家再過多呢幾年咧，個地球嘅溫度又再升高咧，真係睇到近呢10年咧，嗰個氣温嗰個變化咧係加速上升咗嘅喎。睇呢幅圖就好清楚啦。原本藍色嗰條線咧都係直線啫，向上升啦，係咪都好快㗎啦？但係近10年係用紅線嗰度再係加速上升，
最近世界氣象組織都有發咗一個公佈，就係話咧，佢哋睇到咧呢個問題咧就係所謂我哋氣候或者地球嗰個能量失衡嘅問題。正常咧就係話喺左手邊個圖咧，如果係嗰個能量喺太陽照射入嚟吸收咗幾多，跟住釋放翻咁多出去咧，咁就平衡啦，就唔會個溫度上升嘅。但係因為有咗暖化咧，氣候即係呢個溫室氣體咧，嗰個就失衡啦。呢個就唔係一個所謂平衡嘅情況，甚至咧近年咧見到呢個失衡現象咧係越嚟越大。咁啊好多呢啲多剩餘嘅吸收咗嘅能量去咗邊咧？主要去咗海洋，其他就去咗我哋大氣啊、陸地啊，甚至係我哋用嗰啲冰啦，係嘛？嗰啲原來係少數啫。咁呢個咧，呢個圖就見到咧，過去呢幾十年咧，嗰個地球能量失衡嗰個情況咧，其實係一路上升緊嘅，甚至咧去到近期咧嚇，近呢20-30年咧，係見到，因為我哋多咗衛星嘅數據更加精準咧，大家會見到咧，近呢20-30年咧，嗰個失衡咧更加惡化嚇，好清楚呢度。咁啊〜其實有兩個原因嘅，一就係我哋嘅溫室氣體繼續上升啦，二咧真係好吊詭啦，我哋做咗好多減少空氣污染嘅措施，令到我哋空氣好咗，見多咗藍天，但係咧又令到我哋有啲所謂即係嗰啲排放物、嗰啲氣溶膠啊，即係一啲微粒啊咁樣咧減少咗。減少咗，形成一個咩嘅狀況咧？就好似原本有啲微粒啊，有啲污染咧，反而會幫手擋一擋嗰啲陽光嗰個熱量。但係依家咧少咗咧，乾淨咗咧，更加咧係直接受到呢啲太陽嘅熱量影響咧，更加係令到我哋原本感覺唔到嗰啲暖化咧，而家都體現晒出嚟啦。咁所以呢個咧就係一個我諗我哋唔係想有咁嘅情況發生嘅，但係而家其實就發生緊。咁呢幅圖亦都係好清楚啦，即係呢個係美國太空總署嘅數據計出嚟嘅。咁就係一個就係黑色嗰條線，就係我哋地球吸收嗰個太陽能量啦。嗱，大家見到係比之前咧係上升得快咗嘅。咁另外紅色嗰條線咧就係調翻轉個地球吸收咗個能量之後，放翻出去嘅幅度都係上升，但係冇黑色嗰條線上升到唔緊要。咁所以嗰個所謂失衡咧就係更加之犀利啦嚇。咁就點搞咧？咁我都唔係好知點搞，但係要準備啦。就係呢個咧就係想大家睇下咧，就係大部分嘅熱量咧，頭先都睇到啊嘛，90%都去咗海洋嘅。咁海洋係咪真係反映到呢個情況咧？呢個就係最新嗰個全球嗰個海平面溫度嘅數據。咁大家又睇到啦，2024年咧本來就係最暖嗰年啦，頭先講過。而家2026最新嘅數據，亦都係高過2024年啦。咁即係話咧個海洋咧又再破新高啦，嗰個水溫。咁呢個咧就係同今日第二個主題有關啦，就係去到出現一個厄爾尼諾嘅現象。咁但係大家先睇而家呢個水溫，即係全球嘅水溫海面溫度啦，嗰個所謂異常嘅情況。咁大家第一眼睇到就係大部分都係橙啊、紅色啊，呢啲就係話即係高咗嘅個溫度啊，成個太平洋大部分地區都係高咗㗎。大西洋都有好大部分嘅地區高咗嘅，咁但係咧喺即係中間，即係太平洋中間同埋東部咧係特別熱啦。咁呢個咧就係一個所謂厄爾尼諾嘅現象。咁呢個現象咧雖然就同氣候變化冇直接關係嘅，佢係其實一個週期性嘅變化，但係咧佢一出現咧係會令到我哋嗰個全球個氣温咧係會躍升嘅。咁所以咧就亦都唔可以話完全冇關。好啦，咁呢個厄爾尼諾現象係啲咩嚟咧？咁其實咧就係頭先咁講啦，即係
太平洋中部同東部喺近赤道嗰度咧，嗰啲海水溫度係異常咁高。咁啊，大家可能都聽過另外一個名詞叫聖嬰啦嚇。咁因為佢呢個西班牙文咧就係 El Nino 咧，就係聖嬰咁解。咁一陣間再講點解會有個咁嘅名啦。咁但係佢咧亦都係周期性嘅，咁所以有啲時間咧係調翻轉嘅，咁就叫做拉尼娜或者叫做反聖嬰。咁啊倒翻轉咧，嗰一區嘅水溫咧就係低嘅，跌低咗。咁低有咩好處咧？低就係變咗調節翻我哋地球嗰個即係大氣層個溫度咧，就會冇咁熱。咁但係近年咧，就算去到拉尼娜咧，地球個溫度都繼續升嘅，都冇乜大幫助。好啦，咁呢個咧就係有少少即係數據啦嚇。咁就係如果我哋正常嚟講咧，睇嗰個所謂幾時有拉尼娜啊，幾時有厄爾尼諾咧，就係睇呢一個地區嘅海水溫度係唔係異常得緊要。咁啊，如果異常得特別緊要嘅，即係紅色呢啲嚇，即係特別高嘅嚇，高咗半度，甚至有啲時間咧係高出2度或以上咧。呢啲紅色嘅時間咧就係所謂厄爾尼諾啦。咁相反，藍色嗰啲即係比正常低嗰啲咧就係拉尼娜啦。咁呢個咧就係過往100幾年嘅數據嚟嘅，咁都係科學家研究出嚟啦。咁就2度咧係一個比較上特別嘅臨界點嘅，因為咧以往可能大家都喺傳媒都聽到啦，有所謂超級厄爾尼諾喎，係嘛？咁今年到底會唔會變成超級咧嚇？咁就係大家會睇呢個數據咧，會唔會超過2度啦？咁就大家先睇翻以往一少少嘅歷史先啦。以前厄爾尼諾到底對我哋有啲咩影響咧？咁樣咁呢個咧就係2度嗰條線啦，紅色嗰條線。咁啊，過往咧就原來都出現過幾次所謂超級厄爾尼諾嘅年份嘅。咁啊，甚至咧經過研究咧，最早都可以見到咧，可能喺1877年都試過嚇，即係升溫都好緊要嘅。咁究竟即係啲咩狀況咧？咁同埋咧就我哋大家知道而家就係6月啦嚇。咁其實咧原來睇翻過往嘅分佈咧，5、6月咧係最多情況咧係會出現呢個厄爾尼諾呢啲咁嘅變化嘅。咁就而咧去到最高峰咧，即係話佢嗰個海水溫度異常地暖，去到最高峰咧就係會喺年尾嘅嚇，即係呢啲10月啊、11月、12月呢啲時間。咁亦都係因為咁嘅原因咧，好多時見到個影響咧，尤其是喺南美洲嗰啲國家咧，就見到個氣候異常咧，就係近聖誕節嘅。咁所以咧就點解會有個聖嬰呢個名咧？就係因為只係耶穌基督嚇嗰陣時出世。咁就係南美洲咧，就係用咗呢個名。咁啊，點解會有呢個現象出現咧？咁啊，其實咧就有少少即係大氣環流嘅知識啦。咁就係其實原來個大氣層咧都好複雜嘅。咁啊喺赤道附近咧，太平洋嘅一帶咧，其實正常咧都有所謂有個東風氣流影響住嘅。呢個亦都係好多人如果讀歷史都知道有個叫做 trade wind 貿易風或者順風，咁就係呢個東風。咁啊，但係咧就有啲咁呢個正常吹住呢個東風咧，咁啊原來咧佢就會令到咧嗰個呢個就係一個打洞嘅一個橫切面啦。咁其實太平洋嗰啲暖水咧喺正常情況咧就係比較上偏西嘅，即係靠近呢個印尼嗰邊嘅。咁啊，亦都係咁嘅原因咧。個東風咧，同一啲我哋西南季候風咧，大家都知道啦。我哋依家點解有個雨季6月啲咁大雨，就因為西南季候風嘅影響。咁喺中間咧就匯聚咧，就係變咗會有好多對流啊，好多天氣啊，有颱風啊咁樣啦。咁呢個就一個正常嘅情況。咁而咧海水咧就原來海底咧嗰啲海水係比較上凍嘅。咁所以咧就喺近南美洲嗰邊咧。反而個海面咧就係凍水，凍水有好處喎。原來凍水咧帶到好多嘅微生物啊，好多養分。咁所以咧啲魚類啊會繁衍得好啲。咁
咁啊，所以啲漁夫咧又有生意做，又有魚捉。但係如果出現呢個厄爾尼諾嘅情況咧，就有問題啦。點解有問題咧？就因為嗰個頭先講個東風咧就會減弱，減弱咧，於是咧啲嘢就褪咗位咯，啲暖水就褪咗嚟東邊咯。原本啲凍水，即係喺南美洲啲凍水咧，就冇咁凍啦，咁變咗就冇咗養分啦，少咗養分啦，咁啲魚咧又大量死亡啦，或者唔嚟啦，咁啲漁民啊冇生計啦，咁呢個咧就係先係被人類注意，就係呢一個咁嘅現象。咁而且咧就連嗰啲雨雲啊嗰啲對流活動咧都移咗位啦，咁變咗成個大環流改變咧。就好多全世界好多地方咧，原本落雨嘅就唔落雨，原本乾旱嘅可能就變得更乾旱。咁就一陣間再講啊，即係睇翻啲歷史。咁啊呢位咧就係呢位仁兄咧，就原來咧就係第一個應該啦，第一個咧就係喺一啲正式嘅場合上邊咧就講呢個厄爾尼諾呢個名稱。咁就原來19世紀已經知㗎啦，有啲咁嘅嘢。咁就係因為喺南美洲嗰度有呢個咁嘅好大嘅影響。咁呢個咧就係喺有厄爾尼諾出現嘅時間咧，我哋嗰個海濕氣啊嘅分佈啊，藍色咧就係濕咗，比正常係濕咗，多咗雨。啡色嗰啲咧就係乾咗。咁大家可以睇到啦，啡色邊度犀利啊？我哋東南亞去到南亞、印度、澳洲、印尼、巴西嗰邊啊，中美洲、非洲嘅中部同埋非洲嘅南部，好多地方都係啡色嘅。澳洲都係啊。澳洲都係。咁所以咧，澳洲亦都係比較上早嘅國家咧，係發現到呢個現象嘅。咁啊，唔好睇少呢。嗱，如果睇嗰啲數字，好似話幾個毫米一日啫，好似好少嘅一個數字係嘛？但其實咧就係影響好大嘅。影響係咩咧？呢個就係一個好簡單嘅圖，就見到嗰個情況啦。就係啡色嗰啲地方咧就係旱災，綠色嗰啲地方咧就有洪水。咁就1877啊，即係又係大家都未出世啦，係嘛？天文台都未成立。咁啊，但係咧，當年咧，原來咧睇翻，即係而家有研究睇翻啦嚇，當年係一個幾犀利嘅厄爾尼諾嘅。咁係原來係印度同埋我哋中國咧都係大饑荒嘅。咁當然啦，個大饑荒咧仲有其他因素嘅。咁但係呢個厄爾尼諾咧係的確係其中一個因素嚟嘅。咁所以當然啦，當年就係比較上即係落後啊，冇咁多國際合作啊等等啦嚇，即係。嗰個糧食係好有問題啦，咁所以咧係有幾千萬人死亡嘅嚇，即係一次咁樣厄爾尼諾。咁當然亦都仲有非洲啊、巴西啊呢啲乾旱咧，都係有文獻記載。咁啊，近代咧原來都有啲好犀利嘅厄爾尼諾咧，係令到全球嗰個無論係人死亡，甚至係經濟咧都有好大嘅影響嘅。呢個咧就係唔該72、73年啦。嗰陣時其實科學家都未知道有呢個厄爾尼諾現象嘅。咁啊，但係咧就出現咗糧食危機喎。原來嚇都有好幾十萬人死亡嘅，尤其是喺非洲又係饑荒。咁啊，印度孟加拉又係饑荒，甚至咧唔好講蘇聯嗰度住。秘魯咧就係佢哋就係喺嗰度一帶咧，其實就係捉一隻魚，我哋就唔係好認識啦。呢隻同埋點讀咧？提魚定嚇咁啊？其實就令到佢因為個海水頭先講暖咗咧，就冇咗養分，啲魚大量減少咧，令到佢呢個漁業咧基本上係崩潰嘅嚇。後來都一蹶不振啦，就要轉行嘅。咁就呢個第一啦，係好緊要嘅一次。咁另外咧就係啦，蘇聯咧都嗰個糧食都出現短缺。咁當然呢個亦都有其他因素啦。咁但係咧就係令到整體上咧成個糧食嘅價格咧都因為咁嘅原因咧係飆升嘅。當年係
呢個就睇翻世界糧食價格，即係呢個聯合國組織嘅一個數據啦。咁就大家見到有史以來最高就係啱啱發生咗呢個厄爾尼諾之後，74年咧係世界糧食真係短缺嘅。8283就呢個咧就係現代係比較上早係科學家係開始關注呢個厄爾尼諾啦。咁但係咧當年都係預測唔到嘅。咁所以咧基本上咧就又係睇到有好多嘅經濟損失啦嚇。咁就人命傷亡就相對係減低咗啲㗎啦。但係咧就始終就係有好多嘅天災啊。包括就係秘魯嗰邊嗰個漁業啊，再受打擊啦。太平洋咧就出現好多颶風啦，夏威夷都打到正啦。有一個地方大家可能唔係好認識啦，即係法屬嘅波利西尼亞嚇，即係 Polynesia 啊，連續受幾個颶風吹襲，正常係唔會嘅，因為厄爾尼諾咧就係嗰啲颱風嘅生成係比較上偏東啊，因為嗰啲暖水去咗東邊。咁所以咧就令到有咁嘅現象，咁啊有好多地方啊水災啦，包括加州啦，包括呢個秘魯、厄瓜多爾啦，咁但係調翻轉咧就我哋呢邊嘅印尼啊、澳洲啊、非洲啊呢啲咧又係旱災啦，咁啊甚至咧係印度咧澳洲咧出現咗比較上大嘅山火，都死咗好幾十人，咁係佢哋係令到佢哋咧都特別係關注呢個厄爾尼諾同澳洲個氣候個關係，咁今天大家都見到即係呢啲新聞嘅，講翻話原來當年澳洲嘅科學家咧係力排眾議啊，嗰陣時其他國家唔覺得係厄爾尼諾嚟嘅，但係佢哋第一個話係厄爾尼諾，咁就因為澳洲好大嘅問題啦，即係嗰個山火。咁大家都知啦，而家山火澳洲就好多時都出現添啦，加州都有啦，咁啊。去到97、98，亦都係另一次即係 Super El Nino。咁啊，呢一次咧就係應該係暫時嚟講咧係最嚴重嘅經濟損失啦。全球係有高達估計啦嚇，影響嗰個經濟 GDP 啊咁樣咧係6個 trillion US dollar 嚇。咁亦都有好多呢啲咁嘅天災啦，尤其是咧喺印尼嗰度嘅乾旱咧，令到佢嘅森林大火咧。即係吹咗好多濃煙過去馬來西亞、新加坡，大家可能都記得啦嚇，就造成好多即係可能呼吸道問題啊，都其實好多人都因為咁提早死嘅。珊瑚白化亦都係當年係見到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啦。咁當然而家地球暖化更加之緊要啦。咁就所以呢啲天災係每次喺厄爾尼諾出現咧，就好多地方都會見到嘅。咁就對上一次咧，呢個所謂 Super El Nino 咧就係1516啦，亦都係見到好多地方都有災情啦。咁就甚至咧係嗰年咧喺墨西哥對開咧就有一個最強嘅颶風嚇，有史以來最勁嘅，每小時345公里嘅風速。咁都係多得呢個厄爾尼諾。咁所以咧就至於對香港有咩影響咧？咁我哋首先要睇下到底我哋而家今年預測係點樣啦。咁首先就係世界氣象組織就話喺今次咧就起碼都係中度，甚至係有機會再勁啲嘅。咁我哋中國氣象局就亦都係發咗一個新聞嘅發佈會，咁就亦都係話係中度或者係以上嘅強度，就同埋咧特別講到咧，我哋長江以南嘅地區咧，好可能咧就係會有較正常係多雨水嘅，同埋咧就熱嚇，就主要呢兩樣嘢。咁再講啦嚇，就睇翻呢張圖啦。香港會點咧？咁睇張圖咧，香港就係指住呢個位啦。咁我哋啱啱就窄界嘅。所以長江以南到香港以北咧，係根據以往嘅統計咧，係真係會多咗雨水嘅。咁但係香港究竟係多雨定係少雨咧，就係好難講啦。就係睇下正話氣象局都有講啊嘛，嗰個副熱帶高壓脊，大家都可能知道啦。呢個高壓脊咧喺夏天就成日都影響我哋呢一帶嘅。如果高壓脊冚住香港咧，
我哋就好天啦，好熱，熱得好緊要。但係如果講話即係稍為褪歪一啲咧，我哋受到啲雨水影響咧，咁就另外一回事啦。咁所以到呢個係真係會有啲不確定性。最確定嗰樣嘢咧，其中一樣啊，呢個就係到底大家都關心嘅，有幾多風打咧咁樣。咁原來咧，厄爾尼諾同一個正常年份咧，原來就冇乜分別嘅，即係都係差唔多嘅。但係拉尼娜咧就會多啲。咁今年就係厄爾尼諾啦。但係要答到底真係咪多風定少風咧，就亦都要睇埋咧，到底有幾勁嘅嗰個厄爾尼諾。就而家睇咧，呢個就係美國嘅預測啦。去到年尾咧，去到真係好強，甚至我哋叫做超級厄爾尼諾咧，個百分比都有60幾%嘅，所以係唔低嘅絕對。呢個就係歐洲中期預報中心，即係我哋大家日日預測嘅咧，就用呢個就差唔多最準啦。如果超過2度就係超級厄爾尼諾啦嚇。咁大家見到啦，佢嘅預測咧，去到年尾啊，全部都高過2度嘅。呢個就澳洲嘅預測，亦都係啦。佢仲快啲添，佢去到8月咧、7、8月咧已經係過咗2度㗎啦，甚至咧再年尾咧去到3度添。咁所以咧就呢個超級厄爾尼諾睇嚟都係機會好大嘅。咁我又有數過咧，就以往我哋天文台咧喺超級厄爾尼諾嗰啲開始嘅年份咧，到底係有掛咗幾多次波咧咁樣？咁以往咧原來咧都係2、3、5個啫，呢對上嗰幾次。咁所以咧都係會比較上可能係低啲嗰啲數字嚟嘅。咁同埋一樣嘢咧就係話呢個就係對上一次超級厄爾尼諾年開始嗰年咧，嗰個太平洋啲颱風路徑就見到咧，其實主要係因為嗰啲暖水褪咗東邊啊嘛，咁所以咧就嗰個颱風生成嘅位置係會偏東嘅。偏東咧即是話咧，佢會比較上快咧，就會轉向北嘅。轉向北即係話去台灣啊、日本啊，甚至係韓國嗰邊啦。變咗亦都係減少咗係進入南中國海嘅機會。咁所以呢個亦都係一個啟示嚟嘅。咁但係咁又唔好咁掉以輕心喎，因為咧佢因為停留喺個暖嘅海洋上邊咧係特別長咧，所以佢有更加高嘅機會咧係變成超強颱風。咁所以佢一係又唔嚟，一嚟咧就可能好勁啦。係啦，咁所以即係話就係啦，我哋大家都祈求風調雨順啊嘛，但係即係厄爾尼諾年咧就真係唔會係風調雨順啦。咁但係我當然最關心咧就係熱浪啦嚇。點解咧？因為就係近年因為呢個加速暖化，本身個地球已經越嚟越熱啊嘛。2024年已經又破紀錄啦。咁今次又加埋厄爾尼諾，咁會唔會熱上加熱咧？咁樣？咁呢個咧就係睇翻咧呢個就係2024年嘅一個科學嘅報告，就係見到咧當年嗰個啲溫度嘅異常啊，尤其是咧呢啲藍色區域咧，原來就係話破紀錄當年係破紀錄高溫嘅區域嚟嘅。咁所以大家都見到啦，好多地區咧，即係日本啊、我哋中國內陸啊、東南亞，甚至即係去到即係中亞等等地方咧。呢啲都係好熱同埋係破紀錄咁熱嘅。澳洲西部都係啦。咁呢個就第一個顯示啦。當年亦都係厄爾尼諾啦嚇。咁就聯合國亦都講咗啦，近年咧一熱咧，熱到就唔係人咁品嘅，好多地方都係超過50度嘅嚇。咁尤其是係南亞、中東啊、非洲啊，甚至北美洲都係嚇。咁歐洲就40度啦，係嘛？起碼40幾度啦。日本都係啦，係嘛？所以即係呢啲而家係見怪得怪嘅。香港係點咧？咁香港嘅暖化咧，其實都係有上升嘅。大家都睇到近年係加速咗，少咗好多寒冷天氣，又多咗好多酷熱嘅熱，同埋尤其是熱夜
因為即係嗰個石屎森林咧係夜晚將啲熱吸收咗一啲熱放翻出嚟咧，就變咗繼續焗住好熱。咁同埋一點咧就係話近呢幾年咧，我哋嗰個熱夜同埋酷熱天氣咧，已經可以話上咗一個樓級啊！以前咧係一年係講緊可能係20-30日，而家講緊一年係50日以上。咁啊睇呢個圖啊最清楚啦。我做台長嘅時候就係2010幾年啊嘛，嗰陣時已經好似想跳上嚟㗎啦，但係到近呢幾年咧，好明顯啦，全部跳晒上去50以上。呢個係熱夜，都係啦，又係我做台長嗰時就跳，好似係跳咗啲啦，而家又直情係高過50啦。咁所以咧，第一個就有中暑風險啦，即係戶外運動嘅、戶外工作嘅就係最大問題啦。咁啊，近年都好多呢啲事故啦。咁但係咧就要提醒大家咧，就有可能咧，即係仲係即係有待即係咪優化咗啦嚇？即係個工作暑熱警告咧，有時係唔生效嘅。所以我都鼓勵咧，大家咧而家除咗睇呢個警告之外咧，可以睇埋啲分區嘅數據，因為天文台今年都加咗好多分區嘅嗰個暑熱嘅資料。咁大家喺嗰啲唔同區域，尤其是新界嗰啲地盤啊，咁會唔會睇啲分區資料會更加有代表性呢？呢個咧就我哋天文台早10零年前咧都有睇翻啲新聞報導啊，啲傳媒報導咧，睇翻到底有幾多人因為中暑係入醫院甚至死亡嘅。咁就原來咧，第一個大家要留意嘅嘢咧就係話，中暑嘅傷亡人數咧係多過晒颱風、暴雨、閃電等等嘅天災。呢個咧係我諗，但唔係好多人為意嘅問題嚟嘅。大家擺咗好多心機喺即係打風暴雨甚至風暴潮預警。當然我哋歷史上颱風風暴潮係好大傷亡嘅。咁但係而家做咗好多超前嘅準備，係即係有幫助㗎嘛。但係喺暑熱呢樣嘢咧，大家可能就未必咁擺到注意力喺度。呢個就係我今日想帶出嘅問題。尤其是咧，我最近即係都參加咗一啲研討會咧，就日本嗰方面咧係睇到一啲嘢喎，就係話佢一樣係睇到咧中暑嘅人數咧多過晒佢哋日本嘅自然災害嘅死亡人數嘅喎。大家知啦，日本有埋地震㗎嘛，乜都計埋喎，都係原來中暑係死得最多人嘅。咁佢哋有數據睇到啦，咁啊〜一陣間我再講數據嗰個問題。咁我就揸住佢嗰啲數據咧，咁啊粗略去估下啦。咁如果日本平均有咁多人，咁多 percent 嘅人因為中暑死嘅，咁如果假設我哋香港都係咁嘅情況，會點咧？哇！原來一年可能有100幾個人嘅喎，但係我哋睇傳媒嘅報導都係得幾個啫喎。近年都係咁樣嘅，得幾個嘅啫。咁究竟係傳媒報得少，定係呢度估計得多咧？咁啊，於是咧原來日本呢位教授咧，佢亦都原來有啲數據咧係成個全世界嘅，就睇到原來有啲地方好似日本咧就唔知點解咧就特別高啲嘅，唔知係咪佢哋特別唔開冷氣啦即係咧就變咗咧就特別係多人中暑死嘅。咁但係咧喺我哋中國啊，或者係甚至係韓國啊等附近咧，嗰個中暑嘅比率係低啲嘅。咁於是，我咪可以用呢個比例代翻入去啫，係嘛？咁究竟香港如果個比例係低啲嘅，咁會點咧？咁我都計到都有30人喎，一年都唔係幾個嘅喎。咁好啦，呢個就純粹係中暑啫。但係原來咧，中暑之外咧，仲有一啲人咧係因為佢本身有疾病嘅，本身係身體唔好嘅，肥胖嘅。有糖尿病嘅，有心臟病嘅，熱啲咧係令到佢有機會即係死快啲嘅喎。咁呢個問題咧就係所謂同熱相關嘅死亡人數啦。咁喺日本咧，其實睇到咧，原來係比起中暑人數咧係高出7倍咁多嘅。有好多其實即係話我哋係隱咗形，唔知道佢係因為熱死嘅。
佢可能係入到醫院之後，醫生就話佢係你係心臟有問題啊，你係糖尿病，你係個腎有事，就死咗都唔知係因為原來同熱係相關嘅。但係做研究啊，攞啲數據睇咧，就睇到呢個關係出嚟。咁我又跟翻呢個諗法啦。咁話如果7倍咪一年咪死，我哋香港咪死200幾人，即係頭先講30啊嘛，係咪？中暑就200幾人喎，咩概念咧？一陣間再講。咁啱咧，我亦都同港大呢位喺醫學院嘅教授咧，又傾過幾次嘅。咁佢又好關注呢個暑熱嘅問題啦。咁啊，最近喺明報都有個專題討論過。咁就佢係最近係出咗篇文章嘅，咁就係講翻過去嗰十幾20年嗰個數據咧，就可以睇到咧。佢係同另外一位都係比較上係喺暑熱研究嘅權威啦，可以話任超教授就一齊合作寫咗呢個文章。咁佢結論係咩咧？嗰個香港嘅暑熱嗰個情況咧，喺14年到23年之間咧，可以有成1000幾或者甚至去到3000人係死亡嘅。單喺2023年咧，可以有佢講每10萬人啦嚇，可以有3至5個人死嘅。咁如果照乘翻人口比例咧，即係每年就係200幾到300幾啦。咁啊，原來咁啱得咁巧，同我頭先好粗略嗰個估計咧，好接近喎。咁即係話咧，有可能咧，傳媒報道嗰個咧係真係低估咗嘅。咁同埋咧就係男性同埋長者咧係最高風險嘅。根據佢個研究。咁啊，而呢個200-300人一年咧，其實原來係與糖尿病嘅死亡人數係相當嘅。咁我哋大家都知啦，喺醫療體系都花好多資源去處理糖尿病㗎嘛，係嘛？但係熱呢樣嘢冇乜人關心喎。咁點搞咧？咁仲有咧，我都啱今朝我都再查翻啦，就係話低估呢個問題係咪淨係香港，或者我哋估啫係嘛？咁係咪有其他嘅地方有呢啲經驗咧？原來真係有嘅喎，即係其他地方都做過好多研究，發現咧好多時因為就係官方咧就係會睇你嗰個病人入咗醫院，佢最後嗰個死亡證寫係咩原因？咁好多時都唔係寫佢入院嗰陣時嗰個狀態，可能佢嗰陣時係有受到熱嘅影響咧，可能就冇寫嘅，而係寫咧就係可能心衰竭啊、腎衰竭啊，即係嗰啲嘅原因，咁咪睇唔到有幾多人因為熱死咯嚇。咁原來可以低估幾十倍嘅，甚至100倍都得嘅。咁呢啲係有晒科學文獻睇到個問題，唔係一個即係我覺得單純係我自己靠估嘅嘢。咁啊，展望咧就咁啦。即係點解我會即係呢幾個月咧特別提出呢個加速暖化呢個問題咧？其實咧早幾年咧呢位我諗大家如果係關心氣候變化都會認識呢個人㗎啦，就係 James Hansen。佢係第一個喺美國嗰啲議院咧係做講解啊，即係解釋翻氣候。80年代喎，當年啊冇乜人信氣候變化㗎嘛，即係佢係第一個走出嚟講，對住美國國會講氣候變化已經係到咗啦，咁要做嘢啦咁。咁佢咧早幾年係講就係話嗰個暖化係加速。咁我當年都唔係話，即係我都覺得有啲咦係咪咧？就係咪真係加速咧？咁佢咧就呢個已經係早2年到咧，2-3年前咧佢嘅預測嚟嘅，即係黃色嗰個位置。咁實際上咧，我哋過去呢幾年咧，真係隨住佢呢個方向邁進緊喎，升溫喎嚇。甚至咧佢估計咧2027年咧，即係藍色嗰點咧，即係話我哋今年同出年就係厄爾尼諾啊嘛。所以應該嗰個溫度咧有機會再突破嘅。咁佢就估咧出年咧全球嗰個平均溫度咧可能會上到1.7嚇，更加高。咁咧就另外一樣嘢大家睇到嘅咧就係話，原來咧以往逢親出現呢個所謂超級厄爾尼諾，即係一個勁嘅厄爾尼諾咧，
嗰個地球溫度咧一下一下咁跳上去嘅，跳咗上去咧，佢唔會因為拉尼娜咧就會跌翻落嚟嘅，而係佢會繼續跳上去。咁嘅話咧，下一個跳咧就好可能我哋而家經歷緊啦，就到出年咧又再跳多一級，係啦，就係咁啦。咁啊，想講多幾句咧，就係話我哋睇翻其他國家咧，有咩經驗咧？其實大家可能都知道啦，即係喺歐洲喺法國咧，2003年有一次好犀利嘅熱浪啦，死咗幾萬人啦。咁其實之後咧，世界各地都好多地方咧係做咗好多嘅所謂 heat action plan 啊，即係暑熱嘅行動計劃，就係即係幫助嗰個社區去適應嚇，點樣去應對呢個熱浪咧咁樣。咁啊，包括加拿大啊、印度啊、日本啊，啱啱今年啊新加坡都推出埋啦。咁就大家都有唔同嘅措施咧去應對呢個熱浪。咁啊，我哋國家咧亦都有個所謂，因為要適應氣候變化咧，有個健康嘅適應行動嘅指南，亦都係發布咗，亦都係提到熱浪係點樣處理，尤其是咧要睇下嗰啲最受影響嘅人群啦，所謂即係我哋脆弱嘅群體點樣去幫佢哋咧咁樣，因為正正係佢哋會最受到呢啲威脅嘅。咁就我又亦都最近都有參加紅十字會啲工作啦，咁所以咧就亦都睇到佢哋都做緊一啲嘢啦，即係譬如幫助一啲寮屋戶，即係喺個鐵皮天頂就油啲油白色嘅油，等佢反光嚇，等佢冇咁熱。喺啲劏房咧，亦都係幫佢執下屋咧，就或者俾佢帶個風扇俾佢用咧，等佢個空氣流通啲。就唔一定要開冷氣都可以，即係等佢舒服啲，唔使咁熱啦。咁啊，同埋一啲戶外嘅工友啊等等咧，即係嗰啲所謂高危嘅群體，即係帶啲第一等佢注意呢個問題先啦。同埋咧就係咪有啲可以休息嗰陣時可以用啲即係一啲幫佢涼一涼啊嚇，一啲用品啊咁樣，咁都做咗唔少工作嘅。咁但係呢個始終都係某啲區域啫，就唔可以全港推行。咁啊，另外咧就天文台其實都有發出同熱相關嘅天氣信息嘅。咁大家都知道有勞工處嘅暑熱警告添啦。咁所以其實咧而家信息就好多嘅，有酷熱警告，亦都有個高溫嘅天氣持續嘅提示，又有個極端酷熱，即係35度或以上咧，又有個提示，有好多提示。但係嗰個警告系統咧，就暫時都仲係一個酷熱天氣。咁會唔會係時候要整合一下咧？咁樣即係等大家再加大嗰個關注度咧。所以咧我就有少少建議咧，就係話，第一我哋要關注真係我哋身邊嘅長者啊、病患、長期病患啊、高危嘅朋友啊、戶外工作嘅朋友啊，尤其是運動走出去行山跑步，其實咁熱，係咪要避一避？喺唔好下晝去啊，係咪？朝頭早一早去啊，或者傍晚先去咧？即係行山都係啊，即係真係好大問題嘅，真係好易中暑嘅。咁啊，另外就係大家我諗即係尤其是即係科研嘅組織啊，大學係咪即係要再關心做多啲研究？就其實真係我哋嘅死亡同入院嘅數字係真係幾多咧？有點樣可以揾到呢啲高危嘅人士去幫佢哋咧？同埋係咪我哋香港都要有一個暑熱嘅行動計劃咧？等到個個社區都去關注同埋去做一啲行動咧。因為而家咧，我哋好多時大家知道啦，熱咧酷熱天氣警告咧就會開放一啲避暑中心就有冷氣。咁但係咧夜晚黑咧就冇乜人用嘅，因為大家都唔想喺嗰度露宿噶嘛。咁所以咧就夜晚個問題係仲未解決到嘅。咁同埋會唔會係即係好多地方都係因為有連續幾日熱浪好熱，咁真係會慢慢啲人係受影響，會有問題會死嘅。我哋香港都有研究係見到話，連續幾日加上夜晚個熱夜咧，係真係會令到嗰個
死亡人數或者入院人數係飆升嘅。咁其實即係咪要諗下係真係要香港係咪有個熱浪嘅定義咧？咁先至可以令到成個社會係聯動起嚟。咁最後就係話係咪可以優化下我哋而家系統啦？係嘛？即係係咪即係整合一下咧？咁呢個就係我今日想講嘅信息。多謝晒咧，就係天文台嘅前台長咧，就係岑志明嘅。中意名家分析，記得俾 like 同埋分享，支持同訂閱卓見名家，最緊要撳埋呢個鐘仔，咁就唔會錯過我哋嘅新片。